前一排新年就同朋友出去聚會，咁好多朋友知我做錶好多年㗎啦，咁佢就問咗我個問題啦。咁除咗勞力士之外呢，仲有啲咩手錶值得買呢？咁如果着西裝嘅場合啦，出席一啲大型嘅節目啊或者聚會嘅時候呢，戴啲咩錶好呢？最好仲要介紹有陀飛輪嘅添。百達翡麗超級複雜功能時計系列 5270P 41mm 大細950鉑金，外界傳呢一個顏色叫做帝王綠，獨特嘅設計、精湛嘅工藝同高端嘅材質。佢唔只係一個時間嘅記錄工具，更係藝術品同精密機械嘅完美結合。對於鐘錶收藏家嚟講呢一個係一件不可多得嘅收藏品，亦都彰顯咗品味同身份嘅象徵。國內公價200萬左右，目前我哋一半價錢就可以擁有啦。著名嘅廣告語，冇人可以真正擁有一塊百達翡麗，往往都為咗下一代去保管嘅啫。5327G 係百達翡麗腕錶入邊嘅藍血貴族，39mm 嘅大細，又喺錶盤上邊有少見嘅自動機芯萬年曆白金材質，藍色太陽紋錶盤，優雅氣質隨手展現。如果需要一款藍色嘅正裝手錶呢，我會推薦你擁有呢一款手工精飾嘅百達翡麗。國內專門店價錢人民幣103萬，揾我哋訂貨計落嚟52折就可以攞到手啦。接落嚟好多西裝友都會想追求一款陀飛輪嘅靚錶。講到陀飛輪，最具代表性一定係發明者寶璣旗下嘅寶璣 5377BR 陀飛輪自動上鏈機芯，精緻嘅機刻雕花錶盤配搭傳統嘅寶璣指針。41mm 嘅大細，玫瑰金材質，人民幣定價係140萬，揾我哋嘅話59折就可以買到啦。有啲朋友追求工藝，透視款式就一定最能夠體現啦。呢一款 5335BR 透視陀飛輪手錶，可以見到機芯入邊每一個齒輪嘅律動，戴佢喺手上邊，品味、學識、地位一下子表露無遺。40mm 嘅大細，玫瑰金嘅材質，人民幣價就係145萬，揾我哋嘅話計落54% 就可以戴上手啦。個人心得其實西裝錶都好講究線條嘅優美，咁我私心推薦呢一款 JLC 積家 Q114842J， 有住最傳統嘅曲線同埋錶型，較薄身嘅錶殼，對於西裝骨挺嘅男士嚟講正好可以收埋喺恤衫嘅袖口入邊，仲係少數可以顯示完整年份2026年嘅腕錶。39mm 嘅大細，係全鋼錶嚟㗎，所以價錢就十分親民，人民幣公價就24萬5千，咁揾我哋訂嘅話69折就可以攞到手啦。接落嚟一定要推薦一款江詩丹頓，270年嘅歷史，係最源遠流長嘅名錶品牌。呢一款4000E 全鋼藍面，擁有月相同埋星旗顯示，背透錶殼可以睇到品牌象徵性嘅22K 馬耳他十字擺陀，加上錶面整體嘅設計，更加適合年輕一代嘅審美。40mm 嘅錶徑同埋全鋼錶殼，鱷魚皮皮帶，人民幣價24萬2千，我哋現貨大約62% 就可以帶住翻屋企啦。設計感比較強嘅款式，呢一款寶珀其實一直都深受客人嘅追捧㗎。型號6654，日期日曆月相齊全，正統嘅柳葉針，花下彎曲造型嘅日期針，詼諧人臉月球嘅月相顯示，集合咗各種風格，十分考驗品牌設計師嘅功力。40mm 嘅全鋼錶，黑色皮帶折疊扣，人民幣12萬9千，揾我哋6折就可以交貨啦。最後就係愛彼啦，大部分客人都冇注意到，有時愛彼嘅折扣係好大㗎。曲 11.59 系列，玫瑰金圓形錶殼，時分秒3針顯示，用咗綠色帆布紋膠帶做例子。其實仲有好多顏色去配搭嘅，對於現時流行嘅休閒行政風嚟講就最適合啦。呢一款型號就 15210OR 41mm 玫瑰金大細，喺愛彼專門店人民幣就要29萬4千，揾我哋訂貨嘅話大約就6折幾，你就可以做到愛彼嘅錶主啦。唔知以上呢幾款你哋中唔中意呢？全部都係好出名嘅品牌嚟㗎。咁下一集就會介紹女裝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